今集內容又係一段最新嘅俄烏戰況影片，十分之戲劇性。而今次亦都可以話係首次喺俄烏戰爭實況之中，清楚睇到 N-LAW 反坦克飛彈開罐頭嘅威力嘅。影片一開始係見到一隊俄軍嘅坦克及裝甲部隊正在向基輔進發，突然喺公路旁邊嘅叢林射出一支飛彈，擊中一架坦克。鏡頭一轉，見到坦克後邊嘅一架步兵戰車亦都係冒煙，似乎亦都係中咗彈嘅。同時亦都見到中彈嘅坦克同埋呢一兩架步兵戰車上邊嘅士兵，亦都係跳車慌忙逃生嘅。而好快我哋就會睇到，只有呢一架步兵戰車同埋後邊兩架坦克車仲識得喺慌忙之中發炮還擊嘅啫。喺呢個時候，見到車隊嘅隊形已經潰散，而路上亦都瞓咗幾名士兵係走唔喐，似乎係受咗傷嘅。呢個時候，後邊呢兩架坦克係揾到飛彈發射嘅位置，正在瞄準準備發炮。而喺慢鏡頭可以睇到，當俄軍坦克向烏軍發炮嘅時候，烏軍亦都同時瞄準架坦克發炮嘅。所以可以見到坦克發炮之後，佢車頭呢亦都係中彈，冒出黑煙嘅。呢個情況就等於兩個槍手用槍互相指住對方，睇下邊個鬥快開到槍先，咁驚險啊！而剛才中彈嘅坦克就冒出好大嘅火焰，似乎係發生過殉爆，即係坦克內嘅炮彈受到飛彈襲擊而發生過爆炸。影片只有呢幾十秒，後續情況未明。呢一段由無人機高空拍攝嘅影片，點可以睇到烏軍係用 N-LAW 反坦克飛彈襲擊俄軍坦克嘅呢？呢段放慢10倍嘅片段就可以睇到飛彈飛向坦克頂部嘅時候發生爆炸，飛彈嘅殘骸依然向右邊飛咗10幾米先係跌落嚟嘅。呢個就係 N-LAW 飛彈攻頂模式嘅一個特徵。N-LAW 飛彈嘅攻頂模式同本頻道之前介紹過標槍飛彈嘅攻頂模式係唔同嘅。標槍飛彈發射之後會向上空爬升大約150米，然後橫行一段時間，到接近目標嘅時候就會俯衝向目標坦克嘅頂部，攻擊炮塔頂較為脆弱嘅裝甲。而 N-LAW 飛彈發射之後就會飛向目標坦克嘅頂部大約1米嘅高度，飛彈內嘅感應器就會引爆穿甲彈，向下擊穿炮塔頂嘅裝甲。N-LAW 飛彈同埋標槍飛彈喺今次俄烏之戰入邊都成為坦克殺手，擊毀俄軍數以百計嘅坦克車同埋裝甲車。但係 N-LAW 有個缺點，就係佢嘅射程最遠只有800米，而片中烏軍嘅射手只係距離坦克大約只有70米嘅距離。呢個距離去突襲一隊車隊係非常危險嘅，因為發射飛彈時候所發出嘅煙火好容易被敵軍見到，繼而敵軍就會知道射手嘅位置而進行還擊噶啦。所以 N-LAW 嘅射手應該係 hit and run， 喺發射飛彈之後就要即刻離開原地。而影片中發射飛彈嘅射手發射飛彈之後嘅狀況係未明嘅。今次突擊俄軍坦克部隊嘅地點係距離基輔東北大約20公里，叫做斯基賓嘅一處地方。從 Google 嘅實景地圖睇落去，烏軍埋伏嘅叢林嘅樹木並非好茂密，烏軍應該喺入邊做咗一啲具有保護式嘅野戰掩體去等待坦克部隊嘅來臨嘅。呢次烏軍突襲俄軍嘅地點係喺斯基賓嘅一個郊外嘅一個油站附近，同幾日前另一段網上影片見到烏軍突襲另一批俄軍坦克嗰個地點，亦都係斯基賓村落嚟嘅。兩個地點非常之相近，而且同時發生喺 E95 呢個公路上邊，因此估計呢兩段同時由無人機拍攝嘅突襲俄軍坦克部隊嘅影片，應該就係同一隊俄軍嘅坦克及裝甲車隊嘗試喺基輔市郊向基輔進發時候受到烏軍嘅突襲所拍攝嘅兩段不同影片。